生果。啊，係咪油麻地啊？我睇。但係我覺得，其實我覺得價錢都貴得咁離譜。啊，呢邊行呢邊。呢間閣樓唔好小姐姐。每間閣樓都有小姐姐，呢幾間閣樓冇小姐姐。可能人行少啊。頭先嗰度嗰個人坐咗喺度嗰個。嚇，冇留意。你話香嗰個啊？哦。又有。啊，因為有陣時我唔睇嗰個樣，得閒啊。有陣時我睇佢個下半身。好唔好啊？唔係好唔好？係根本就唔係自己嘅，所以就冇要求咁多。係。應該就需要邊度就係啊，睇邊度就得㗎啦。啊，我個人㗎，全部都唔係自己嘅。係啊，除非你溝到啊，咁就要睇個樣啦。如果唔係嘅，你啃唔落㗎真係嗰陣時。喺紅磚頭先我哋嚟咯。啊，頭先咪喺呢度。哦，係。啊！嗰個紅磚嗰個倉，嗰個紅磚嗰個倉啊，呢種倉啊，紅磚呢種倉啊，以前我溝女嗰陣時，好中意去拍人哋個倉嗌鄉下，就係差唔多呢種倉咁樣。啊！啲生果，送貨哇！好多生果嘅。哦，我唔怪得聞到啲生果個味道。嚇，聞到啲生果嗰啲味道。好生果擺喺嗰啲位。水果、生果，行邊邊啊？哦，嗰度30蚊、50蚊啊！生果。
呢條街係咩街嚟？呢條啊？呢條係咩街嚟嘅呢？睇唔到嘅係咩街？油麻地啊！係咪油麻地啊？我睇柯蘭街，柯蘭街，柯蘭街休息公園。我哋左邊呢度有柯蘭街休息公園。有車有車，唔該。好開心啊！一支啤酒，一個小菜咁樣擺喺度。贈送飯38蚊嘅啫。哇！贈送50蚊喎。我頭先喺呢度啊，頭先我見到。哦。哦，係啊。腰曲實縮牙教喐緊㗎啦，你老母你係啊係啊，我去嗰邊啊。整餸飯，呢度又有一隻雞。我哋要去邊度啊？依家？你唔去搭車嗎？係啊。邊度搭啊？Oh, sorry。咁細間，得一個台。為咗食美味，寧願等。係咪得頭先咁多嘢先？麻辣燒味，燒烤麻辣味。走。兩隻鮑魚。但係我覺得，其實我覺得卡拉 OK。
夜總會金都堡，好似個名好似好熟喎。金都堡個名好似好熟。金都堡六合彩金都堡啊！哦，六合彩，六合彩咪金都堡咯。五香牛雜20蚊一片，40蚊，比較少喎。點解好多嘢都我接受唔到嘅而家？可能係我冇錢，我先接受唔到。貴咯，全部貴。以前買15蚊都夠食㗎，啲牛雜喺街咯，10蚊都唔使啊，差唔多5蚊8蚊。街店店家食嗰條片都冇帶，最多10蚊啦，你都。而家40蚊都唔夠食。時間都唔係過咗好耐，都過咗10年啫係嘛？嗰時價錢都貴得咁離譜。以前都係6000個月，6000個月10蚊都夠食。依家40蚊都唔夠食。咁起碼4倍啊，4落到24000，個人工依家有24000，即係果欄15000都差唔多，都緊緊地嘅。你話咩地方咁多人？朗豪坊啊，好多。嚇？好多靚妹靚仔呢度嘅朗豪坊啊！朗豪坊？啊，冇聽過朗豪坊。朗豪坊啊，飲啤酒嗰啲地方啊。一間一間咁。波蘭街朗豪坊。英國坐機仲
仲要行幾耐嘅？旺角咯。你搭咩？搭地鐵點樣？搭地鐵線啦，地鐵呢度？搭地鐵線啦。係咯，咪試下咯。我行翻去呢啊，度，旺角咯。我哋有太，我哋等陣先，太熱啦，要嘥咗啦，頭先拍嗰啲。係咯。太熱啊，嘥咗啦，頭先拍嗰啲。